大家好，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你可能發覺今日把聲有少少唔同，因為有少少喉嚨痛啊、唔舒服啊。咁呢啲季節唔知係咪新流感啦，諸如此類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keep 住身體好啦，就隨時休息啦。咁我都唔想停低去錄呢一個 recording，因為我驚大家支持咗每個禮拜都 keep 住有一個 recording 嘅時候，咁就突然間有一個禮拜好似唔知點咁樣，咁我就想 keep 住。咁上個禮拜咧就睇咗本電子書，就叫做Quiet Power by Susan Cain 嘅。咁我記得之前咧有睇過本書啦，叫做 Quiet，都係 by Susan Cain，不過個角度可能唔係好一樣啦。佢呢個比較 focus 喺一啲 introverted 嘅小朋友度。咁我一開始睇本電子書嘅時候就覺得幾得意，咁仲有啲插畫咧就係by一個插畫師，咁我都好中意佢嗰啲插畫，都幾得意，即係可以舒緩一下大家每日翻工嘅一啲 stress 啦。咁今日就想好快咁講下呢個 Quiet Power for 一啲 introverted kids 嘅。咁個作者咧就分享咗佢自己，因為我哋自己細個嘅時候唔會知道自己究竟係 introvert 或者 extrovert，until 我哋擺自己喺一個多人嘅地方啊，喺啲朋友聚會啊，或者啲 gathering 嗰度，咁你就會知道究竟自己係比較內向啊，定係比較外向嘅。咁咧個作者咧就有次佢屋企咧其實喺屋企多數嘅 activities 咧都係睇書嘅。咁我相信你哋都可能有啲見過某一啲人就可能隨時隨地都要攞住本書啊。尤其是啲西方嘅人士，佢哋可能靜靜地就係喺度揭住本書，咁就唔想同人哋傾偈，或者喺度諗緊啲嘢。咁作者就係正正係咁樣啦，咁佢就屋企平時都係睇書讀書。咁有一日佢就好興起，咁就叫佢屋企人就幫佢 sign up 去一啲road trip 啊，即係去啲 farm 嗰度，咁就識啲新朋友啊，咁就放你喺一個禮拜定係咁 suppose 應該係有一啲自由嘅活動啊、自由嘅空間，但係你就唔會有家長嗰種壓力啊，咁就可以一齊去玩嘻嘻哈哈咁樣。咁佢就突然間就叫爸爸媽媽去 sign up 啦。咁佢其實爸爸媽媽都有一啲 surprise 嘅。咁好啦，咁到執嘢去呢一個度假營咁樣，咁佢就好開心啦。咁佢就特登執咗佢爸爸媽媽都幫佢執咗一啲書咁樣。咁呢樣嘢我唔知我哋亞洲人會唔會，因為書本其實有啲重。咁我自己就 personally 唔會，即係帶一本我都覺得係有啲重。咁啦，咁講緊佢當佢攞住呢啲行李咁入去 camp 嘅時候咧，咁就發覺，咦，其他小朋友原來唔係咁樣噶喎，佢哋就會好嘈啊、吱吱喳喳啊，喺度傾偈、喺度玩啊。咁佢就將啲書咧就即係收翻埋喺個luggage 嗰度，咁就可能掟埋喺二角，咁就睇緊佢本身嗰本書。咁到可能其他小朋友就話：誒，點解你咁靜嘅咁樣？咁佢先發覺原來佢其實係一個 introvert，係一個即係大世界入邊啦。咁我諗同我哋一樣啦，可能我哋細個可能接觸咗唔同嘅人同埋事啦，咁就發覺自己可能係比較內斂啊咁樣。咁佢都提出咗一個 example，就係原來Emma Watson 都係一個 introvert 嚟嘅。咁其實佢好多人覺得啦，咁無論係你做唔同嘅職業啦，你都可能好需要究竟你係咪好 extroverted，咁你先可以做嗰個職業，即係有啲 stereotyping 嘅。咁喺呢個方面咧，其實我自己都有啲分享嘅呢樣嘢。咁就講Emma Watson 其實一個演員，其實佢應該係好 extroverted、好 bubbly 啊嗰啲。咁佢就其實我諗好反差嘅就其實原來佢唔係。咁我諗導致到佢而家其實佢都傾向係去讀書，instead of 係再拍多啲片，因為可能佢覺得好難去融入嗰個 Hollywood 嗰個世界，which我即係都係一個花花世界咁。我相信佢都接觸過呢樣嘢，咁覺得可能佢自己未必係太適合，咁就好似翻咗去 Oxford 嗰度讀書啦。咁 for 我自己嚟講咧，就係
應該都比較內斂嘅，我諗即係如果睇完Susan 呢本書，就係發覺我唔係好中意人哋喺度嘈啊，咁又淨係中意一啲兩三個人嘅聚會，咁我就覺得大家可以多啲分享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自己把聲 carry 唔係好到，咁就覺得一大班人嘅時候咧，其實好少機會係我會出到聲嘅，即係可能淨係喺後邊默默咁樣 observe 啲人啊，咁就即係好難去 express 一啲 idea，咁樣就變咗我比較，尤其是即係去咗一個唔同嘅年齡嘅層面嘅時候咧，我諗大家都會好小心咁樣去篩選你嘅同伴啦，你嘅識嘅朋友咁樣。咁好啦，當我定義咗自己，其實原來我係內斂嘅 introvert 嘅。咁但係喺返工上面，我又揀一啲唔係好 desk job，即係我就覺得 desk job 即係淨係匿喺部電腦後邊，又覺得有啲悶，咁就想出去同人哋溝通下，咁就變咗就 take 一啲 sales 嘅 role。但係去到一啲 sales 嘅 role 嘅時候咧，其實啲客戶就冇乜問題嘅，不過係你同事有啲問題，就係話，咦你都唔係咁，你好似唔應該係咁，即係譬如可能 sales 係有一啲框架，你一定要出去唱 K 啊，一定要去劈酒啊，一定要去點。咁第一樣嘢自己係女仔，我諗自己都會小心啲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即係我希望個世界唔係咁樣框死咗某一樣嘢。咁有啲客戶就話：咦，原來你唔會出去劈酒咁乖嘅喎。即係有啲人又會好 impress，即係你冇被一啲 industry 係渲染咗呢樣嘢。咁我諗唔知對唔知道呢樣嘢係究竟係 successful 定係唔 successful 啦。我諗我哋繼續我哋嘅旅程嘅時候，我哋會慢慢去發現啦，即係我自己會去慢慢發現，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可能有啲唔同嘅經歷，就係點解會有啲唔同嘅框架。我諗香港係再比較特別多少少呢樣嘢。咁再另外我講下即係除咗 introvert 同埋 extrovert 啦，即係內向嘅人同埋外向嘅人咧，其實有一個中間一個位叫做 ambivert 嘅，咁佢就取於有唔同嘅態度對於向外同埋向內，即係變咗一個中間點，有個平衡點咁樣。咁我就未好 100% sure 自己係咪 fit into 嗰樣嘢，但係我可以即係簡單講下，即係自己有啲咩 dislike 同埋 like 去判斷究竟自己係咪 introvert 啦。但係我如果即係經過呢個頻道，呢個英英讀書會呢個頻道，我相信我都係會。如果有一堆人同埋一本書，我會應該係揀一本書多啲咯。咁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就希望我把聲會嚇親大家啦。我就冇做任何調音啊嗰樣嘢嘅。咁但係希望大家會去睇一睇呢本書，因為如果大家有小朋友嘅，更加可以睇一睇。但係我覺得即係 for 一個 self discovery 啊，或者一個 self understanding 都好有用咯。咁多謝大家今日收聽，thank you。